5月11號發現蟲重5cm。好靚仔，好得意啊！有人摸佢，毛毛蟲吃葉子浸點污水啊！點污水啊！係嘛？我啱啱見到佢攞到樹葉啊！但係嗰個蝴蝶你唔可以捉佢喎。原來摸佢會彈起㗎啊！好得意，又係兩個 teams，佢好得意啊！仔細啲睇過哇畫面，佢喺度縮嚟縮去，你見唔見到佢個 pat pat 係白色嘅？我要好多 Ryan 㗎！嗰條毛毛蟲溫緊食，哇！好多泡泡啊，應該就快結繭啊！佢唔喐啦喎，佢爬咗出嚟啊！佢有一個泡泡喺我細佬個包度，變得好細。當佢變核突嘅時候就快結繭啦喎！你有冇見到佢乾咗？而家呢度就係繭啊！第二日，佢係完全變態。大家留意下嗰段影片，睇下佢有冇喐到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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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仔細啲睇下。今日突然之間變咗色啊個樣。哇！佢要破啦！哇！蝴蝶出嚟啦！佢有11cm 闊，真係開心啊！大家估下呢種係咩蝴蝶？我哋出嚟睇下先。望住螢幕，唔好眨眼。蝴蝶係完全變態嘅蟲蟲，完全變態就係由卵變蟲蟲，蟲蟲變繭，繭就變蝴蝶。
佢出咗嚟啊，好靚啊！睇下，佢有兩個紅色嘅，同埋你見唔見到下底好濕啊？點解下底好濕咧？就係因為佢喺個蛹入邊有水。拜拜蝴蝶。佢個翼乾咗就可以好似而家咁樣飛啦。哇！個蝴蝶飛到好遠啊！拜拜。會咁高？祝你快啲揾到你嘅同伴。揾佢媽媽咁。佢個蛹變咗透明。你睇下佢個蛹變咗透明啊！再睇下個蛹有冇橙色光啊？你睇下，真係透明㗎！個蛹係咁樣嘅。呢款呢係藍鳳蝶。